觀眾，你頭先拍個廣告咧，就係我公司新推出產嘅最新摩托車大眾。摩托車有好多顏色㗎，各位觀眾不能買啦。睇下呢個車油鎖咧，點解咧？正位啊，佢虛表，我係有虛表㗎，係一個鎖匙可以控制全台車嘅開關。咁樣呢啲減震咧，睇下點解咁咧？因為好似開車時扭下先有啲特別感覺啊嘛。睇下呢啲減震特別夠硬嘅，唔係搭起個妹仔喺兜風啊，好啱啊！誒，最值得講下呢，就我哋公司嘅最新發現。呢個咧就係經過我哋嘅咩公司除咗一個180磅嗰啲咩肥佬上去嘅，正正經嘅，開車即係搭個妹仔就扭下，哇 beautiful，有呢個減震加硬嘅，絕對加硬嘅，唔係搭一個妹仔好，兩個妹仔生得唔生？呢個醫生最犀利啦，各位觀眾睇下，而家睇你咧，如果邊個瞓頭跟我尾啊睇唔順嘅，我想問下你知唔知啊？唔齋咋？即係咩屎忽咩黑個墨斗真係，就係佢簡單嘅意思啦。啊，明唔明？呢啲車燈就見到邊度減作啊？呢啲或者觀眾慳錢啊？明唔明啊？呢啲就係講老實嘅，阿錢呢本身係想搭180磅嘅，但係點知突然間搭到一個280磅嘅，計錯數添，然後全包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呢個呢就排氣喉啦，呢排喉犀唔犀利啊？睇下，呢啲就係廢物利用啦。呢就係咩？我公司最新產品個發油器。係啦，經過咩食人做咩？係啦，呢個呢就係排氣喉啦，一直排緊呢度叉，睇下呢個咩啊？呢個咧喺路邊執嘅水通嚟㗎。我哋公司貫徹一個理念就係咩啊？廢物利用啦，一定要善待資源啊！明唔明啊？好似我哋公司即係推出咩新推出咩有種咩嗰啲咩善利用資源，我哋嘅咩公司好犀利㗎，用啲電根本唔使交電費㗎，多數都係用嗰啲咩風力啊、水力啊，不過呢都係用啲電力嘅。做人哋臭腳啦，你咪臭閪代言人咪打你喎，代言人先啊！唔使話嚇，係話？屌你就代言人我咪打你嘅喎，有得啊！呢個油煲啊，非常之經濟㗎。如果邊個想偷台車去㗎，都要日日加油㗎。睇下你哋有冇油先，有冇副雞啊？有副雞睇下，有冇油？誒，咪睇冇副雞先睇到啫，笨！有副雞先睇到㗎嘛？睇下，廣州新味好骨子咧。耶！知識安全，知唔知啊？有型啊！幾個？各位觀眾請記住，呢啲就係我公司最新出產嘅大眾賣摩托車。哎呦！哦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睇睇呢啲就係咩啊？要鎖匙嘅添，所以話呢種車個防盜性能非常之好，如果冇鎖匙一定開唔到。明唔明啊？捉緊啦！捉緊係啊，可以攞得嚟㗎，一直車一個兩。睇住，前面就係萬丈深淵啦，千祈唔好做傻事。再加多句訪問嘅就係嗰台車，如果喺炮冚之前一定會死火嘅，放心。跟住我咧炮冚肯定死火㗎啦，如果炮冚都唔死火，啲車就死路，唔死硬啊！一定要記住，係大眾牌，睇下，當年我車單咧又唔好意思，又俾人搶咗去，掛喺上面啦。掛喺上面，睇清楚啲㗎。啊，唔好意思，真係依家實好多啦嘛。啪，有啦，幫我慳電嘅，一般時候咩唔會響嘅，特別慳電嘅。一般時候唔會響嘅嚇，睇下。有呢個車燈，睇下。啊，有冇副雞啊？睇下光唔光？嗱，呢個車又介紹咗先。依家優惠價，係啊，賣幾多錢啊？依家好平啫，3萬8，平到大啦，平到正啦，係嘛？你有冇見過平過大眾賣啊？肯定冇啦，係嘛？知嘛？直接嚟啦，限售不量，3價，限售不量3價。攬台係嘛？都3價啦，係嘛？仲有陳總啊，有冇靚車嚟㗎？經典版呢？有冇你個聯絡電話？唔係有啊，睇下先。誒，我電話幾多啊？靚車嚟㗎，你電話？我電話幾多？136，345唔生唔死。哦，記住啦，係唔生唔死，當輛車一定會唔生唔死，記住。經典牌，最後一台經典作。呢台呢先係車點解話咗經典作咧？一句話點講咧？經過多方面嘅試驗，炮冚啊、撞爛啊、撞車啊，經過多方面試驗。都可以證明佢做開得喐，應該係堅嘢嚟嘅，相信我啦，冇錯嘅。